嗱，就係呢隻 swing， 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啲客人咧自己訂，應該係法國牌子或者歐洲牌子嚟嘅呢個。咁呢度咧點解會有個罅咧？就係駁住下一支呢度貼牆，呢度唔貼牆嘅，所以佢係可以連接好多唔同嘅組合嘅。好，裝完呢個，咁我哋喺度掛幅畫先。嗱，呢個 shell 咧就係一個法國 shell 嚟嘅，就裝完之後咧，其實咧要對翻嗰啲層板嘅窿嘅。咁而家咧，因為佢本身有個地腳咧，咁呢度落唔到地啦，咁就暫時今日就用住呢個先。咁再鋸兩粒呢啲，啱啱好頂住呢度。咁啊，俾佢用住先，起碼因為佢新搬嚟咧，好多嘢好亂啊，就需要做一個 organize。咁起碼今日俾佢用住先。而家裝完，咁啊整咗呢個。咁佢有啲法國大餐俾我嘅。咁而家整埋呢個先食啦，因為呢度 delay 咗成9個字啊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做咗右邊啦，咁啊左邊做埋就對翻張台。咁呢隻咧其實係，咁其實咧佢呢隻 shell 咧係要對翻嗱，大家見到佢個碼咧，呢度離點解會離開咧？因為其實佢可以組合唔同嘅，譬如話我而家裝呢個咧，就佢又喺後邊嘅。咁呢度又唔同嘅喎，咁而且啲板咧前後調轉咗係裝唔到嘅，所以有方向嘅。譬如我而家呢度喺後邊咧，咁呢個咧係逼唔落嘅。咁所以做呢隻架嘅時候咧，要好小心。譬如好似呢個咁樣啦。咁有個地腳線啦，咁我哋要佔翻高佢。咁今日同佢諗住呢個方法先。咁到時會再諗啲嘢幫佢 support。咁可以咁樣放嘅。哇！法國人嗰啲午餐真係幾好喎。好，繼續整埋喺度先。